直搭10幾攞去啫。今日你有冇錢？唔係，都係慢啲啊，點都追唔到你。佢慳錢啊！係啦，慳錢，點都追唔到你。唔係，我諗同你咪一樣，而家我啲電線啊，我公司仔喺度真係大條嘅。如果唔係點解？係啊，手電鑽啊，所以我叫佢哋唔好買啦。雖然啊70蚊，阿爸爸介紹啊。邊度買啊？70蚊。喺新田里街。田叔啊，新田里街409，新田里街409號日升。搞人哋多啊！日升5金寶。你記住啊！如果你去買都啱嘅。喺正咩咧？喺正呢個朗豪坊酒店後邊，日升啊5金啊！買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可以記得個範圍啊嘛。佢個樣啊好鬼靚啊，真係好鬼正，我都幾驚啊！我暫時冇照喎。阿大仔啊，跟住細仔。都係整個電容咯。跟住快啲喎。快啲啊！真係快啲啊！你同阿金仔你而家藍色同金仔。試下金。係咯，你同阿金仔有一揮㗎啦，應該而家你同金仔啫。你追到阿大仔追到氣咳都追唔到細佬。兜過嚟。影大佬話兜佢。你啲浪花正啊嘛，浪花幾有氣勢浪花。嗰啲浪花唔夠發頭浪嘅。哇！等埋我啊！你等埋我啊！打車我追唔到你㗎。你電話先啊！電話。唔係我追你啊嘛。追啊？點追到啫？我跟你幾多錢啦？一食住呢個位係追唔到。係追唔到㗎啦，唔夠根本冇力追你嘅，我只有跟住你尾線㗎啦。追唔到㗎，我根本唔夠力追佢㗎。入咗個浪坑嗰度咧，嗰個位啊，起咗落去，唔係我喺外圍都冇力追你啦，你都唔知嘅，全都冇力追你，沽晒雞啦。